Hello，我係阿曼啊，今次跟咗個唔使50蚊團費嘅順版團，住呢間咁大嘅酒店房，仲有免費嘅卡拉 OK 同埋電動麻雀玩，會去君豪酒店食中午嘅自助餐同埋酒店自己嘅自助早餐。第二日嘅圍餐會食幾有特色嘅大盤海鮮焗雞燕，景點會參觀大型嘅家居園，睇下啲靚嘅家私，同埋會參加紅立方科技園。睇下啲 AI 同埋機械人，全程循環冇聽書，咁抵玩嘅團，跟我一齊嚟睇下啦！另外呢個買一送一團，團號係 LG2209，團費兩位都係99，即係一個唔使50蚊，導遊費每日就90蚊，揸時間福田就9點，深圳灣就10點。以前深圳灣嘅廁所呢，搬咗去 B 同埋 C 出口兩邊，新嘅廁所乾淨咗，冷氣又涼咗。仲整咗個屏幕喺出邊咧，睇到有幾多人用緊。C 出口嗰邊咧，成日都好多人嘅。如果爆咗咧，去 B 出口嗰邊咧就唔使等啦。暑期會多咗人帶小朋友上嚟玩嘅，所以咧要預多10零分鐘上嚟咧就冇咁趕啦。沿住天橋行到尾，對好車牌同埋團號，我哋就出發啦。上車先送紅包同埋回返1嚿水，每人仲有一個福袋喎。如果你零食啱食嘅咧，自己落單俾導遊就得啦。個福袋嘅 size 咧，用嚟裝電線同埋叉機咧都幾好㗎。未夠12點，我哋就嚟到東莞後街嘅君豪酒店食自助餐。餐廳咧喺4樓嘅，裝修咧就普通啲，座位咧就有好多。我哋3團人咧都夠晒坐有剩，唔逼嘅。飲品咧就有果汁啊、汽水同埋茶水。有開好咗嘅咖啡啦，同埋齋啡，仲有奶茶、咖啡機。沙律包咧都有成10款嘅選擇。涼菜同埋開胃菜咧就有5款，有生熟地冬瓜湯啦，又有白粥。糖水咧就有綠豆沙喎，有幾野味嘅泰式海鮮啦，同埋萵筍、炒蒜心、炒河粉，同埋炒得幾乾身嘅炒飯，微微辣嘅雞件，酸甜豬扒，菊花炒豬肉，炆鉗魚。如果啲嘢食晒咧，佢會補返啲嘢出嚟嘅。後尾出嘅薯仔啦、炸魚啦，同埋油麥菜。啲泰式海鮮啊，同埋啲熱食咧，係整得幾好食嘅，款式亦都算多。仲有幾款粗糧，同埋啲炸物。西式餅食咧都有10幾款，咁平嘅團費，有咁多嘢食嘅自助餐，已經值回票價啦。咁啊有啲好食啦，有啲咧就普通啲。仲有個熱辣辣嘅粉麵檔，我又貪心啲，同佢講乜都要。最後食埋呢個唔太甜，都幾綿滑嘅綠豆沙，同埋幾甜嘅西瓜同埋橙。自助餐咧就食個半鐘，夠晒時間食㗎啦。大概坐咗10分鐘車啫，就嚟到名家居世博園。呢度連地庫總共6層，仲大過一啲深圳嘅大型商場。通道全部咧都好闊，行得好舒服。裏面嘅建築設計咧亦都好特別同埋好靚，都值得欣賞一下嘅。亦都有用啲家具整啲好特別嘅室內設計，可以俾你打卡影相嘅。地下1至5樓咧，大部分都係蘇自己呢啲品牌嘅家私，全部都好高級好靚。除咗我哋啲團人之外咧，過嚟睇嘅人咧真係好少。喺度慢慢行，慢慢睇，其實都幾舒服嘅。好似呢間歐洲宮廷嘅設計，真係幾華麗典雅。呢度真係冇乜人，連店員都唔見，真係可以俾你慢慢欣賞一下。我略略行過係有分區嘅，但係1至5樓咧都係展示啲大型嘅家私同埋設計為主。反而地庫咧就有啲細件嘅擺設，同埋一啲唔同嘅嘢睇。好似呢間賣地氈嘅啲擺設門面啦，做得幾靚。呢間賣乾花園藝嘅，佈置得都唔錯。喺呢度我留咗1個鐘，跟住咧就返酒店啦。
4點前，我哋就嚟到東莞常平嘅長盈酒店。呢間酒店咧係09年開業嘅，大堂咧就比較舊啲。聽朝早咧，我哋就會喺地下呢層食早餐㗎啦。呢度曾經再維修過，走廊啲牆身同埋地磚咧都好新淨。房裏面咧係鋪地氈嘅，間房比一般酒店咧就大間好多，有熱水瓶啦，有2支水，但係就冇雪櫃，係用一次性嘅紙拖鞋嘅。燈仔咧就喺呢邊，叉機位咧就比較少啲。間房咁闊，梗係可以3邊落床啦。放有張可以晾腳嘅梳化同埋茶几咧，仲有好多位。望出去咧就對面馬路啲樓就冇乜景㗎啦。工作台呢邊咧亦都好大，亦都有叉機位。電視係細部啦，都冇無線台。佢有中央冷氣咧就係抽風嘅啫，大部分體式冷氣咧就好夠凍。夾萬同埋衣櫃拉過嚟咧，就係一面好大嘅全身鏡。洗手間咧就冇執過，你望落咧就舊少少，有4條毛巾啦，洗手盆熱水都有，都幾快出熱水嘅。風筒啦，一次性嘅用品啦都齊。馬桶位咧就唔窄，浴室咧就好大間添，沐浴啦同埋花灑都有，洗頭水同埋沐浴露咧都係細支裝嘅。試過熱水咧出得好快，水力咧亦都夠細勁。酒店仲有一間可以坐10幾人嘅卡拉 OK， 可以俾團友由7點唱到12點。仲有一間電動嘅麻雀房，可以由7點打到12點。如果想按摩，酒店呢度都有，不過咧就要自費嘅。不過團友咧就可以減20蚊。咁呢度啲裝修咧就同酒店啲格局咧就差唔多。如果唔想落街周圍揾按摩嘅咧，喺度揼咧都可以嘅。今晚嗰餐咧係唔包嘅。喺酒店行200米，5分鐘左右咧就係夜市啦。咁喺酒店周圍咧都有食肆咧可以試下嘅。你想唔想試下啲新鮮雞做嘅雞煲咧？再向前行100米度，呢個商場咧係有冷氣嘅。喺蜜雪冰城入邊咧就係夜市啦。如果想飲杯嘢咧，蜜雪冰城同埋瑞幸咖啡咧都可以坐下嘅。一路行過嚟咧，見到20幾間食店，應該唔難可以揀到啱食嘅嘢嘅。或者想試下地道啲嘅風味，呢啲車仔檔咧都有好多選擇嘅。呢度河魚蒸雞都可以買翻隻翻去做宵夜喎，1蚊一隻燒蠔。呢檔撈涼皮又5蚊一份。呢檔炒粉麵望落咧都好有鑊氣喎，都只係8蚊雞啫。呢間麵館望落都幾企理，幾錢碗麵啊？6蚊雞咋？出資揀咗呢間平民店炭佬雞煲，試下佢嘅烤魚。我叫咗條沙巴魚食，係唔辣嘅蒜香味。條魚好大條，配菜有豆皮、涼皮、豆腐，仲有芽菜底，食極都仲有，只係59蚊，真係又抵食又好食。呢邊咧物價都幾平，10蚊咧就剪個髮啦。商場入邊咧就有間超市，都有好多生果賣，亦都有啲乾貨啊、藥材、零食都有好多。呢個幾特別喎，淮山石盒馬仔會唔會好補身呢？如果喺酒店嗰邊唱 K 打牌唔啱，呢邊咧就有間波樓可以篤波嘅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就訂閱同埋點讚支持下我啦。自助早餐咧就喺大堂地下呢度食嘅，嘢飲有咖啡機同埋普通嘅茶水，有炒粉麵啦、炒娃娃菜同埋豆角啦、炒蘿蔔糕同埋番薯，有煙鴨胸、炒雪菜同埋糊仔，有蒸鬆糕同埋饅頭，有烚蛋同埋粟米，有白粥同埋皮蛋瘦肉粥。西式餅食咧得幾款啫，老婆餅同埋蛋撻仔咧都幾好食嘅。啲熱食咧除咗呢個蘿蔔糕之外咧，都係普普通通。咁就簡簡單單食嘅早餐啦，就唔好要求咁高啦。11點我哋就退房，12點咧就嚟到鳳崗呢間鄉下人家食農家菜。
我哋係坐房嘅，裏面啲環境咧都唔錯。先嚟嘅就係佢嘅招牌大盤幾好味嘅海陸焗雞，跟住有個紫菜肉丸湯，都好大碟，燒得幾好食嘅燒鴨，幾惹味嘅紅燒肉，炒福花、菜脯蛋皮、佐蒸鯇魚、煮腐竹同埋青菜。呢餐圍餐水準唔錯，份量亦都好多，全友都好滿意。食完飯，大約坐咗半個鐘頭車，嚟到深圳龍崗參觀呢間外形好似飛船嘅紅立方科技館。呢度總共5層，都係以科技為主題，介紹一啲科普嘅知識。對象呢主要係青少年。大堂對落地每層係介紹航天科技同埋太空知識嘅，亦都係最多人睇嘅館。呢度都有唔少地方播放一啲唔同元素嘅科普短片，俾你停一停睇一睇嘅。每層都會有條走廊，介紹一下呢層嘅主題係想講啲乜嘢嘅。呢度嘅目標對象咧係青少年，所以咧會有好多遊戲咧啱小朋友玩嘅。呢個 3D 模擬航拍咧係要收錢嘅。成個館咧就好多呢啲小遊戲，好啱小朋友玩嘅。呢部4軸模擬太空艙升空器，同埋呢部模擬無重力單車，喺暑期咁多人嘅日子咧，都係暫停嘅。見到呢條機械魚，就知道呢層係介紹 AI 同埋機械人㗎啦。呢隊機械人樂隊咧，就每小時播放一次，啱啱錯過咗就冇時間再睇啦。呢部 AI 都幾犀利喎，同時捉緊波子棋、軍棋同埋圍棋喎。亦有啲互動遊戲可以同機械人對戰嘅。3樓同埋4樓咧，大部分都係啲小型遊戲，俾啲小朋友放下電。所以暑期呢度咧就會好多人。好似呢部颶風機啦，如果你想玩咧，其實咧就係排好耐隊先玩到嘅。除咗科技館，隔離仲有個青少年館，都係俾青少年玩嘅。唔知個攀石場大人玩唔玩得咧？喺紅立方玩咗1個鐘，先3點幾，4點零鐘啦，就先到福田口岸散團，再返深圳灣。我喺福田走去水圍呢度食埋晚飯，先至返香港。我今次嘅介紹咧就嚟到呢度。如果鍾意我嘅片嘅咧，未訂閱咧記得訂閱，下次咧出片就可以通知到你。我哋下出片見，拜拜。